大家早晨啊！歷史係會不斷重演嘅，貪婪嘅人、無知嘅人，呢幾日個個人都喺度講緊隻交標啦，亦都係漏夜有人排隊啦，隊中有老人、外籍人，總言之都唔係中意標嘅人啦。千祈唔好俾我睇到你都喺條隊中啊！如果唔係，真係笑死人啊！就係因為有貪婪嘅人、無知嘅人，所以啲商人先至有機會不斷咁喺佢哋身上度掠水啊！嚇，我相信大部分嗰啲標迷都唔會對呢隻交標有興趣嘅，除非隻交標落到2折、3折啦，咁啊差唔多嚇。幾千蚊去買一隻交標，仲同你講冇折，仲同你講要食炒價，咪傻啦！呢個咁惡劣嘅環境啊，大把靚標好標啊，都係超筍價出售啊！行多幾步，睇多幾間鋪，你就會知道噶啦。唔好再買嗰啲硬膠膠嘅標啦，拜拜。